重要嘅概念介紹俾大家啦，咁樣跟住好快啦，就講解5大嘅範疇係乜嘢咯喎，就係日常生活、感官、數學、語言，係啦，呢度係一個好全面嘅教學法嚟嘅。咁好快咁逐個解釋咯喎，係啦，日常生活啦，呢個咧好多時都係一啲肌肉嘅訓練啊，係啦，自理能力就喺晒呢度啦。咁我哋咧所有嘅活動嘅設計咧，都係訓練佢嘅肌肉左右眼，係啦，手眼協調嘅咁樣。咁你見到係好多 DIY 度啦，咁當然喺呢度就因為啲物件比較細小，所以就唔會去用到波子啊呢啲咁嘅物件。咁我都購置咗一啲毛絨球，係啦，毛絨球去代替嘅。目的係咩？日常生活教育就係促進佢心智發展、獨立嘅精神，去自己去做。呢個係好緊要嘅，所以點解會擺2堂時間呢？就係一個基礎教育嚟嘅。咁佢呢啲自理能力啦，佢自己試下扣紐啊、拉鏈啊、綁鞋帶啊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好快講咗呢5大範疇先，係啦，感官教育啦。咁咧感官咧就係五感啦，係啦。咁咧其實一個係認知嘅發展嚟嘅，係最終目的都係咩嘢？係啦，智能嘅發展同埋一個基礎嘅教育。感官又五感又好緊要嘅喎，係啊。係啊，咁蒙特梭利都有講過嘅，就嚟自智力嘅東西冇一件唔係來自感官嘅，所以感官教育係好緊要嘅，真係基礎，擺好多時間落去做嘅。咁呢個感官教育就係我哋嘅觸覺啦，好多時係啦，有啲俾佢唔同嘅質地去摸嘅，係啦，盡量去俾佢接觸啦。好多小朋友唔中意摸啲好黏嘅嘢，尤其是自閉症啲小朋友咧，佢哋好驚摸泥膠嗰啲，同埋前排好興咧，自己玩鬼口水咧，有啲好中意，但係有啲係好唔中意掂嗰啲，一掂佢就會嗌啊，係啦，唔中意。咁咧，咁我所以咧。如果有啲比較係啦敏感度比較高啲嘅小朋友咧，可能有啲活動我哋就因為咧，如果我哋想目的係想佢係練個小手肌肉嘅，咁我哋咪擺啲設計啲泥膠工作。但係如果發覺個小朋友咧好驚呢啲咧，咁我哋咪用另外一個活動去代替泥膠工作，目的都係想訓練佢小手肌。咁我哋都會去，所以點解話我哋觀察小朋友佢哋嘅特別嘅行為，去因應翻佢行為，我哋去設計一啲唔同嘅教材嘅咁樣。係啊，觸覺啦，係啊，視覺啦，視覺好多係啦，好多時教材佢哋都會望住係啦，望住嚟做咁樣咯。視覺、聽覺睇啦，咁有啲活動咧可以 DIY 到係訓練佢嘅聽覺嘅，去分辨嗰個物件係啦，聽個聲咧就會分辨到啊，究竟呢啲係紅豆啊定係沙啊米啊，咁去做一啲配對咁樣嘅喎。咁咧所以我哋老師好中意儲嗰啲M&M 朱古力嗰個桶咯，因為點解咧？佢有唔同顏色，咁通常我哋係要2隻色嘅啫，紅色同埋藍色，係啦，呢兩愛嚟玩配對嘅，係啊，所以係啊，嚟緊你哋咧，可能上完呢10節之後，或者其實上完頭2節之後咧，你哋大家會係已經係成為一個認證嘅收買佬，係啊，周圍去搜羅一啲唔同嘅教材咁樣啦，係啊。味覺啦，係啦，可以俾佢聞嘅，係啦，我哋可以切啲水果或者係一啲調味料，咁當然譬如粉狀啲就唔係幾好啦，咁可能有啲我哋會試下俾佢我哋買一啲花枝八角俾佢聞㗎，咁同埋檸檬啊、橙啊、蘋果呢俾佢聞啊咁樣咯，去做一啲配對啊，咁我哋咧就會係啦，有啲樽啦，我哋就擺咗唔同嘅物料嘅，咁俾佢去聞，然之後做配對咯，咁樣，咁當然就冇咁多，有啲要好刺激性嗰啲就我哋要小心啦，咁樣係啊。咁跟住係啦，嗅覺係啦，呢全部都係關於記憶嗰方面五感啦，咁樣。好，感官咧，嗱呢啲就係一啲特定嘅教材啦，咁都會都為大家都準備咗一套嘅咁樣。咁咧呢個咧就係一啲係啦，原來都有程度嘅喎，玩配對啦，係啦，所有學習咧都係從配對開始嘅，係啦。分級係啦 ，grading 大至細，咁呢個又係有唔同嘅模式啦，咁樣係有四組嘅，咁咧跟住玩分類啦，咁呢個就係好明顯咧睇到係一啲 DIY 嘅教材嚟㗎啦，係啦，玩分類啦，咁呢個咧係啦，感官教育主要係啦培養翻佢哋嘅，其實呢啲全部係訓練緊佢嘅分析能力啊，係啦，可唔可以做到分類係個腦係做一啲分析嘅能力同埋整合嘅能力啦，係啦，擺翻落去係啦，係啦，呢個咧係做乜嘢？
增強小朋友嘅邏輯思考能力啊，係啦，呢啲就係已經係做緊呢啲咁嘅活動嘅。所以點解係啦？呢啲望似好簡單啦，但係其實咧真係訓練緊佢嘅邏輯思考嗰方面嘅判斷能力啦，咁樣顏色啦咁樣。好，去到數學啦，數學咧真係好抽象嘅，係啦，我哋點樣去教小朋友去學識數學咧？尤其是啲小朋友好犀好叻嘅，唱出嚟嘅喎，係1、2、3、3、2、1，唱到，同埋咧啲家長係好 proud of 佢個小朋友咧，可以講到0至100嘅喎。但係咧，當佢咧 OK 講到0至100，但係當我同佢玩嗰個100版嘅時候咧，就睇到原來佢係未掌握到嘅，佢係唔知道其實點解會係1係咩嚟嘅，10係咩嚟，點解會有100呢啲係咩嚟㗎？唔知道，淨係識唱咗出嚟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用呢啲活動嘅方法同佢玩出嚟啦，係啦，認識咩叫數字咯喎，係啦，慢慢由簡單去到複雜啦，係啦，複雜嘅概念啦。具體去到抽象啦，咁咧呢個咧就會留待喺賣個關節，留待喺數學教育嗰度咧，就會教大家點樣去教小朋友數學嘅概念啦，係啦，咁簡單去到數學，跟住咧可以應用，因為對象好多，有啲係去到6歲啦，係啦，咁咧會去到可能已經其實6歲咧如果佢真係由呢個概念慢慢學習咧，其實係可以玩到加減乘除噶啦，已經係啊，所以點解有時有啲家長會誤會咗啊，蒙特梭利教法哇，可以去到初小咯，去到甚至乎高小玩乘數啦、除數佢有好多時家長有時有啲誤會咗咁樣，但係其實咧，當個小朋友慢慢去學習到咧，其實佢係可以掌握到嘅，但係就唔係揠苗助長，一跳 step 就去到玩乘數、除數啦咁樣，係啦。咁咧呢個小朋友就玩加數啦，咁啊係啊，咁樣好具體咁樣玩啦，係啦，加強對順序嘅認識係啦，順序唱出嚟啊嘛，但係其實佢知唔知咩叫順序啊？點解1要擺喺前邊，2要擺喺後邊？點解咧？係啦，要解釋啦咁樣，係啦，同埋咧加減乘除概念嘅建立啦，呢啲咧全部都係具體嘢咧，就係視覺，亦都係感官嚟，所以其實好多嘢咧都係夾雜埋一齊嘅啲概念係啦。視覺啦，呢個咧全部咧係啦，4大元素喺晒度啦。專注力嘅訓練，好有耐性坐喺度做，佢真係可以咧同你坐喺度做晒成版紙咁樣，係啦，成版。咁咧我哋話有紙張咧，其實呢個純粹都係寫翻個答案喺張紙嗰度嘅咁樣。秩序感啦，係啦，有秩序係啦，有步驟啦，協調啦，手眼協調，擺得好唔好啊咁樣啦。精確係啦，精確性呢個好緊要嘅，亦都喺數學嚟講係啦，咁啊係啦，好準確擺啱好位置，咁啊可以計到啦。呢個咧就係玩緊係4加呢個幾多？4加8啊，係啦，4加8等於佢即刻可以睇到個答案係12啦，嚇4加8 12，係啊，佢呢個學習緊4嘅元素係啦，好快啦，語言咯喎，係啦。你見到個小朋友玩緊啲配對啊，咁咧好多嘢都可以喺坊間深水埗福明街可以揾到好多好有用嘅教材，係啊，咁同埋咧都會係慢慢會講解俾你聽，買啲字卡咧應該點樣買法，係啊，一同數學一樣啦，由具體去到抽象嘅咁樣。好，語言啦，繼續啦。好多時都會聽到話聽説讀寫喎，好多時話讀寫先喎，但係其實喺蒙特梭利教學法係啱啱調翻轉，係寫讀先嘅。咁呢個我會留低語言教育講解點解會係呢個步驟先嘅喎，係啦，聽説寫讀啦。咁咧語言教育咧，好多時家長都唔明嘅，點解要畫嘢先嘅？其實係手眼協調預備嚟㗎，其實咧全部都係訓練緊佢將來寫字啊！呢啲係練緊佢嘅空間感，寫字唔好出界，尤其是而家啲練習簿咧，啲格咧咪好細格嘅，跟住咧其實有時候去到啲小學老師，有時候我都覺得點解一定要佢哋唔出界咧？即係一出界咧就真係圈㗎咯喎，紅筆圈完出咗界又要重寫咁樣，咁點解咧？啲格又咁細，咁所以咧我哋都要同家長講訓練咗啲手眼協調先咯，
訓練咗啲空間感先係啦，發展3種嘅感官：視覺、觸覺、肌肉嘅感覺係啦。肌肉感覺好緊要嘅，咁佢咪知道個空間係點樣做，就唔會出界咯，係咪？同埋啲字眼，咁當然有讀寫障礙嘅，其實訓練嘅方法都係一樣嘅。所以點解話蒙特梭利教學法係可以幫到？因為佢正正係設計俾有特殊需要小朋友，咁讀寫障礙係其中一環嚟嘅，係啊。個目的係啦，書寫閱讀打下良好嘅基礎，好緊要嘅呢個係啦。所以言語教育開始咧係玩 patterning 係啦，排序嗰啲先嘅，而唔係即刻學 ABCDE 嘅。跟住最後一個咧，呢個範疇係好多時候都好中意，同埋係冇都有特定教材嘅，但係好多時喺坊間都可以揾到一啲教材嘅，係啦。咁咧就係培養佢哋嘅好奇心啊，所以小朋友係好中意呢個活動嘅，係啦，呢方面嘅範疇，培養佢文化素養啦。咁而家香港係正正一個多元種族、多元文化嘅社會嚟嘅，咁所以其實坊間係好多好好嘅教材去介紹俾小朋友認識每個國家、每個民族，係啦，譬如食物係啦，有印度菜啦，泰國啊、越南啊、日本啊，咁係啦，呢啲咪可以全部都係關於文化教育呢方面嘅喎，咁樣對世界熱愛啦，係啊，了解到唔同世界各地嘅認識啦，發展人格品質啦，咁樣。咁有啲科學嘅成分啦，咁咧科學文化教育咧裏邊仲有好多個細嘅範疇嘅喎，咁有植物學啦、動物學、地理、地質、天文、歷史、人體，真係學識晒天文地理嘅，真係可以喺3至6歲咧，佢哋係可以真係可以掌握到世界各地嘅知識啦，人體嘅部分啦，全部都可以學習得到嘅，所以係一個好全面嘅學習，係啦，植物啦。花啦，花嘅唔同嘅部分啦，樹葉啦，好多嘢都可以係學習到嘅。動物啦，我哋會玩啲砌圖啊咁樣啦，咁同埋好多相啊，咁都會係配對啊，俾佢認識啦。地理咧，好多時候都好中意嘅，係啦，因為我哋有啲啲地理嘅教材咧，係俾佢認識到地形係點㗎？點解有個海島、半島係啦，有咩分別咧？咁我哋用啲透過啲具體方法同佢認識嘅，所以佢哋可以好快掌握到呢啲技巧。天文啊、歷史啦，係啦，天文係啦，9大行星啦，唔係而家係8大啦，係8大行星係啦，因為另外一個係啦小行星。歷史啦、人體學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仲有。